場 Kelly 嘅歌迷，你哋好啊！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機場港威商場呢度啦，出席劉真優先理財及財富方案呈獻陳慧琳Season 2萬人結界演唱會嘅記者會嘅大會現場啦。我係今日嘅司儀 Joffrey 黃振全，大家等緊邊個啊？冇錯，今日大家都非常之開心啦！我哋齊集喺呢度咧，就準備咧同陳慧琳啦、我哋 Kelly 啦，好親愛嘅 Kelly 去見面㗎。其實咧 Kelly 陳慧琳啦，自從喺2023年嘅9月開始啦，就展開陳慧琳Season 2世界巡迴嘅演唱會，一路走嚟咧就去到澳門啦、內地、馬來西亞啦同埋美加等地去開 show 㗎。咁另外適逢啦，今年咧係 Kelly 入行幾多週年咧？冇錯啦，係30週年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咧亦都非常之開心啦，回歸香港主場啊！早前咧亦都宣布咗啦，我哋成功爭取到咧紅館嘅檔期啊，所以咧將會喺7月嘅11號去到13號、15去到16同埋18去到20號開 show， 展開陳慧琳Season 2萬人結界嘅演唱會㗎。翻到嚟香港呢度咧，我相信咧所有陳慧琳嘅 fans 啦、歌迷朋友啦，都係非常之期待㗎啦嘅音樂時光之旅㗎。講到呢度咧，我想先做一個好小嘅調查㗎，就係咧在場咧咁多位歌迷咧，有邊啲咧係由一切很你只因有你已經係聽住 Kelly 嘅歌去成長啊？有冇啊？你啲聲我聽過嘛？哇！呢度在場好多位都應該係聽咗好多 Kelly 嘅歌，上面嘅朋友啦。Kelly 嘅歌啦，絕對係陪住大家成長啦，而且大家亦都係陪住 Kelly 去成長嘅，去編織佢人生每一個好重要嘅階段嘅。所以咧，今日就啱晒啦，我哋咧就會咧同 Kelly 一齊咧，就為大家咧帶嚟一個突破紅館框架嘅超級演唱會，大家係咪非常之期待咧？好啦，我都講咗咁耐啦，大家相信都好想見到佢㗎啦。不如我哋用我哋最大嘅歡呼聲，我哋嘅尖叫聲，請我哋今日最重要嘅主角出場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嗌佢個名好啊！立即有請我哋嘅樂壇天后 Kelly 陳慧琳小姐 ，Kelly 你好。Kelly 啊，大家好掛住你，不如咧俾我哋嘅全部朋友咧都影張靚相好嗎？好啦，我哋先望一望中間啊。Kelly 索就梗係㗎啦。好 ，Kelly， 我哋再望下左邊同埋右邊嘅攝影師鏡頭啊。係啦，陣間咧，我哋亦都會咧有好多時間啦，同 Kelly 咧好好咁樣傾下偈㗎。咁講下咧，佢今次呢個演唱會咧有啲咩新鮮驚喜咧帶俾大家㗎。好，唔該晒，呢個時候咧都要同 Kelly 傾下偈啦。Kelly 有見面啦，你好。今次咧嗰個演唱會啦，嗰個主題咧叫萬人結界啦，嗰個 concept 好特別，可唔可以都同我哋嘅現場嘅觀眾們都分享一下咁樣咧？因為今年我出咗隻新歌叫做《一念天堂萬人結界》啦，咁就配合隻新歌就諗下結界其實係一個能量場嚟㗎嘛，咁希望就係集合所有歌迷嘅能量，即係入咗喺一個結界嗰度，即係玩翻嘛。咁今次香港站咧，同你之前嘅巡迴演唱會咧，會有啲乜嘢唔同咁咧？完全唔同啊，係啊，因為今次所有嘅歌都係廣東歌嚟嘅，咁同因為喺香港啦，咁就同埋又夾雜好多有啲好耐冇唱過歌啦，仲有一啲從來冇唱過歌啦，咁犀利！當然都會有啲街都識嘅，即係大 hit 嘅歌都要有嘅。所以就係大家就一定要密切咁期待啦。咁同埋應該咧，到時咧，我哋大家咧就可以嚟一個咧 Kelly 式一個 party 嘅狂歡啊！都肯定狂歡㗎嘛，盡興啊！我哋新啲週末㗎啦。咁我知道咧，你為咗令到咧你所有愛錫你嘅歌迷咧，可以過一個好盡興嘅晚上啦。今次咧嗰個嘅舞台設計都好特別㗎，係咪啊？係，最新嘅 update 都係有一條天梯咁樣，跟住好長，跟住咧就
就有時光隧道。哇！咁啊，帶翻大家去呢30年我所有嘅歌嗰個場景咁樣啦。同埋我聽講係咪咧？佢會呢個天梯咧係會延伸到好遠好遠啦，幾乎係照顧到每一個角。呢個係第2樣嘢嚟嘅，呢個係紅館第1次有呢一個由主堂延伸到去老遠，即係連山頂嘅觀眾都會好近，中咖啡嘅觀眾都會極近。哇！咁犀利！你同山頂嗰啲觀眾可唔可以握手咁樣㗎？如果佢手長係得嘅，咁但係安全問題可能我驚佢拉我落去。係。不過中價嗰啲就一定應該我覺得一定掂到嘅。哦，咁啊大家記得要盡快去巴士嘅日子去。有咁多日咧，有時可以睇下前面，有時睇下中咖啡。唔同感受嘅。係嗱，咁啊講完即係舞台啦，咁啊講下歌單啦。咁我知道咧 ，Kelly 咧就開過無數嘅演唱會㗎啦。嗱，今次咧仲係30週年嘅歌唱啦。咁 Kelly 啱都講到啦，佢今次咧即係揀歌方面咧就會全部都係廣東歌為主啦。咁會唔會仲有其他唔同嘅歌咧？你覺得係一定要唱咁樣嘅咧？新歌一定要唱啦。係。咁做啲咩一定要唱？即係例如咧，大家好中意好多㗎嘛，即係好似花花宇宙啊、西英週末啊，都未太在乎啊。呢啲有啦。係新歌會唔會都有咧？新歌都會唱晒。新歌都會唱嘅。係。咁另外啦，演唱會咧，除咗 Kelly 啦好多好大熱嘅金曲之外啦，我知道咧，今次 Kelly 咧為咗演唱會咧，冇錯啦！嗱，呢一首歌咧，亦都係啦，呢個歌名啊，亦都係出自咧 Kelly 其中一首大家好中意嘅進入演唱會裏面其中一句嘅歌詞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到時咧都會唱呢首歌。咁 Kelly 你都介紹一下啦，呢首歌聽聞係為咗你嘅歌迷寫嘅喎。其實呢一首歌嘅原意係感激同埋鳴謝大家嘅相遇同埋相識。係。咁入行30年，即係可以有咁多嘅歌迷支持，咁實在係即係需要感激啦。咁所以就揀咗呢一首歌嚟唱。係。同埋我知道啦，即係 Kelly 係咪咁多年嚟咧一直咧，你都係會親自回信俾所有好支持你嘅粉絲。其實係㗎，到而家，所以嗰個速度好慢，係啊，要寫好耐個封信。其實可以 keep 住咧回信俾歌迷啦，真係啲都唔簡單啦。嗱，所以咧今日現場咧，亦都有好多咧好錫 Kelly 嘅 fans 啦，專程嚟撐 Kelly 啦。我知道咧佢哋仲準備咗啲禮物啦，就想送俾你嘅。哇！好耐冇見。咁不如我哋請佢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請我哋嘅係啦，我哋有嘅粉絲代表啊。係啦，我知佢哋咧帶咗好多嘢咧出嚟送俾 Kelly 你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嗱，我見到有好多唔同嘅，有花啦，有 postcard 啦，仲有啲好有心思嘅小禮物啊！係啦，不如我哋揾個代表去簡介一下今次呢個禮物啊，有啲咩嘅含義啊咁樣㗎？係招財進寶 ，Kelly 演唱會掂個碌正，7月一齊嚟！掂個碌蔗喎，嗰度寫住。你 show 翻個。師生中演唱會 good show， 多謝晒。金鐘嘅水就頭，Kelly，打翻。掂個碌蔗。我掂去茅哦，仲要去埋火店。係啦，然後呢個咧係票房大賣。好，一定要大賣啦。係啦，5月7號公開發售啊，希望大賣啊。OK，thank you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呢個時候不如大家一齊影翻張合照啦，好嘛？呢邊 thank you 卡就係 Kelly 仲有張大嘅卡片啊！呢邊 thank you 卡咧就係想捐翻 Kelly 今次嘅演唱會嘅。簽晒嘢嘅後面。係啦，並且咧亦都送入去 MV 嘅 thank you 卡嘅，係啦，後邊咧就寫好多嘅感受，係啦，香港 fans 咦？呢啲係咪 Kelly 都要回送嘅？呢啲都要。嘅公仔，我想啊，好啊好啊 ，thank you，poster 嘅嗰個做。哇！有個皇冠㗎。好，咁不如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好嘛？好啦，我哋大家一齊望向中間嘅攝影師鏡頭啦，我哋影張大合照先。咦？係咪？仲有份好靚嘅禮物我見到，不如一齊邀請埋上嚟啊 ！Kelly 仲有一份好靚嘅禮物啊！
哇！就係30週年啦，萬人業界嗨爆紅館啊！係啊，等佢。好，咁啊，又影翻張大合照啦，我哋一齊影多張啊！好啦，我哋一齊咧就望向中間嘅攝影師鏡頭，我哋影多張合照啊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望左邊，一齊望左邊先。係啦，同一個視線望左邊之後咧，我哋再 pan 過去右邊啊，望右邊嘅攝影師鏡頭。好，中間嚟多張，我哋一齊望中間啊！係啦，我哋大家一齊望住中間，係啦，有個波波嗰個攝影師。冇錯，跟住我哋仲有我哋嘅 video 啊，望咧我哋呢一邊嘅攝影師鏡頭啦，係啦，呢個 video 嚟嘅，我哋拍條片啊，係啦，我哋可以多啲 movement 㗎。哇！多謝晒啦，咁多位歌迷啦對 Kelly 嘅支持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好啦，一班嘅 fans 朋友啦，可以先休息一陣啊。講到呢度咧，我相信咧，我同大家一樣嘅都收到晒 Kelly 咧今次演唱會咧係有幾咁豐富啦。今日無論係舞台啦、歌啦、衫啦，都會以一個非常之驚喜嘅形式咧，就喺度咧，仲有幕後好有愛嘅團隊啦，同埋咧仲有咧陪伴住 Kelly 成長嘅經理人鍾欣小姐啦，同埋你嘅伯樂黎仲文先生。咁另外咧，我知道咧今次演唱會咧仲有一隊 super band 嚟嘅，呢個係陪住你成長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呢隊 band 係我第一次開演唱會已經係支持我㗎啦，已經幫我彈。咁啊一路做嗰啲音樂啊，嗰啲 CD， 全部嗰啲歌都係佢哋幫我冇錯，整個樂器咯，都係佢幫我彈嘅。咁所以今次就阿媽就話：不如嗌翻晒佢哋出嚟，即係reunion 咁樣。係，我知道咧，所有你嘅歌迷咧都會好清楚啦，呢隊 Super Band 咧有邊幾位啦，咁啊包括咧啱你提到嘅 Mark 雷仲先生啦，做音樂總監啦，另外咧仲有炮哥謝亞文啦，仲有13會啦，同埋鍾意聽等等嘅，咁咧都係一直陪伴住 Kelly 嚟成長啦。咁啊另外啦，當然咧仲有唔少得嘅咧，就係由 Kelly 咧代言，同時咧亦都係咧今次演唱會嘅冠名呈獻啦，就係渣打銀行啦，係演唱會嘅優先訂票嘅最大力嘅支持啦，為8場嘅歌唱咧打咗一支好大嘅強心針啊！呢個時候咧，不如咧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有請渣打香港財富管理及定收銀行業務主管 Stephen 上台啦，同 Kelly 啦嚟一張嘅合照㗎，有請 Stephen， 唔該晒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一齊望向中間嘅攝影師鏡頭啦。好，我哋繼續望中間先。好，之後到左邊啦，係啦，請 Stephen 同埋 Kelly 啦，我哋一齊望向左手邊嘅攝影師鏡頭。好，跟住再望向右手邊啦，右手邊都有好多嘅傳媒朋友。再右手邊都要係歌迷嘅鏡頭都唔可以唔照顧㗎，我哋。好，唔該晒，跟住兩位咧請留步啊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再請渣打財富方案業務主管 Alison， 同埋信用卡及私人貸款部主管 Angel， 高端客群及零售銀行網絡主管 Lisa， 同埋 Kelly 經理人公司兼演唱會主辦方 Star Talent Limited 鍾珍小姐。仲有演唱會贊助商金至尊珠寶執行董事兼營運總裁張雅寧女士。哇！仲有旅遊伙伴 Trip.com Group 代表 Miss Joey Liu， 以及演唱會創作及藝術總監係仲文先生咧，我哋一齊上台啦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想趁呢個機會咧，就進行一個簡單而隆重嘅祝酒儀式啊！好，咁啊，請我哋嘅工作人員咧，就為我哋台上嘅嘉賓咧，就遞上酒杯啦，我哋一齊咧就預祝 Kelly 嘅演唱會大賣啊！好，咁不如咧，我哋喺開始之前咧，亦都俾在場嘅全部朋友啦，影翻張靚相先啦，我哋一齊望向中間嘅攝影師鏡頭，唔該。一齊望向左手邊嘅鏡頭。
好，跟住再同一視線望一望右邊嘅攝影師鏡頭啊！好，我知道咧，中間都想影多一張㗎，我哋中間望一次大會嘅攝影師啦，我哋再影多張。好，跟住咧，心中要求啊，我身後嘅 fans 都話呢啲都要啊。最右手邊啊，最右手邊，我哋 fans 嗰度啊，佢哋都想影低啦，逐一多謝咧在場咁多位重要嘅嘉賓啊！咁啊，另外仲有 video 啊，不如我哋望一望個 video 啊，係啦，我哋一齊望住個攝影師鏡頭。好啦，非常之緊張嘅時間嚟啦，不如咧我哋咧就立即咧就一齊數3、1、2、3咧就舉杯啦，好嘛？咁預祝陳慧琳先生挑萬人結界演唱會圓滿成功啊！好，我哋1、2、3 ，Cheers！ 預祝陳慧琳先生挑萬人結界演唱會順利邁過滿堂紅。我哋到時啦喺紅館見啦！多謝晒今日啦，在場咧每一位嘉賓啦，同埋我哋現場嘅歌迷朋友啦，咁大力支持 Kelly 啊！咁亦都咧預祝我哋演唱會啊順利邁過滿堂紅㗎。再次多謝晒咁多位，相信大家咧亦都係非常之期待啦。咁喺呢度咧亦都提一提大家啊，5月7號嘅早上啊，係5月7號早上嘅10點正咧，演唱會門票咧就公開發售啦，記得大家要掹低去搶飛，同時咧亦都順帶一提啦，睇Kelly演唱會咧，唔單止咧可以入去咧唱票聽一晚啊，到時憑住Kelly演唱會嘅門票票俾翻到嚟海港城啦，觀眾亦都可以額外獲得專屬福利啊！詳情咧記得留意海港城嘅官網公佈啦！再次多謝晒咁多位嘉賓，亦都多謝晒今日所有傳媒朋友嘅光臨啊！我哋到時7月紅館見，一齊進入Kelly嘅音樂結界。Thank you，唔該晒咁多位。